好啦，又嚟到我哋戀上文化啦。喂，今日8月14喎，係點咧？追月唔係迎月，迎月，迎月大家唔知望唔望月亮啦？我即係暫時仲未望到，錄完音我哋出去望唉，下。就嚟到中秋節好感慨，點解啊？又係一個人啦，唔係啩？又係一即係個人啦，好啊！我哋聽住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咧，阿俊咧講佢心聲啦，佢話佢自己一個人又啊。係一個人啦。等下先，我數一數先。得啦，唔使數。08、09，今年10，好啦，第3個寂寞嘅中秋啦。係啊，希望你唔好有第4個啦。咩啊？希望你唔好有第4個啦。有第4、5個都唔緊要嘅，至緊要點解啊6、7、8、9、10最緊要有錢使係咪啊6、7、8、9、10打後唔係咯，係啊，哦，即係暫時咦咁我幾幸運喎生活都好充實嘅，講真咁。我幾幸運喎，過去10幾年嚟都冇一個人嘅中秋唉節過。即刻唔想同你講嘢先，即刻想同我絕即刻唔想同你講交。嘢，係啊，唔係，因為我係會同屋企人過嘅，嗯，係啦，即係我會同屋企人會食飯啊，係。即係好無聊咁喺屋企會一齊睇電視，即係食羊肚、點燈籠。會唔會陪男朋友啊嗰日？都會嘅，過去嗰幾年都係啦，嚇咁啊即係先陪屋企人，再陪男朋友。都會㗎，或者一齊咯，係，係一齊咯。我嗰啲我屋企嗰啲好融洽㗎嘛，因為幾年前就係先陪屋企人，然後陪女朋友嘅。係啦。近呢2、3咦？點解我哋年應該未介紹自己已經啊入咗係，你係呢迪明，我係阿俊，我幫你介紹埋。係，唔好意思。度？一講起中秋節想食月餅啊近前幾年可能就係先陪屋企人，後陪女朋友啦。啊即係近呢2、3年應該係先陪陪屋企人，就陪豬朋狗友啦。係啊，咁即係有朋友啦，朋友就一定有係咯，大嘅。量啦。我又適量咯，適量，適量啊，我中意呢個字眼。適量啊，唔多唔少。我中秋節咧，以前細個咧好期待㗎。我都係，但我期待中秋節咧係期待翻咗屋企，即係去完阿嫲度做節啦，係啊翻屋企之後落街同小朋友玩，我係期待嗰一 part。好期待咯，好期待攞住條藤條勾住個電燈籠，跟住有蠟燭咁。因為我屋企樓下咧有好大個公園，即係佢係幾座居屋，但係佢個公園唔知點解好大嘅喎。啊咁就好多僆仔喺下邊玩啦。大家都係嗰啲印象最深刻嘅咧就唔係話玩咩蠟燭煲蠟嘅，因為我唔煲蠟嘅，因為我驚煲親啊嘛，我細膽啊嘛。印象最深嘅咧係即係中秋節咁落街玩下蠟燭、打下籃球咁啦，咁熄咗燈又打籃球啦。咁坐喺個籃總好熱鬧㗎。係啊，坐喺個籃底下邊咧就有個籃球飛咗埋嚟，跟住我隻牙就崩咗啦，門牙從此就崩咗一忽啦。係咩？係啊，哦，所以好深刻啊，即係啲中秋節嘅陰影，陰影咯。有陰影。細個咧都會煲蠟㗎。細個一次記得我唔煲噶，我唔煲噶。我自己唔煲，人哋煲嘛。咁你會好我最多睇人煲嘅圍啫，我觀睇人煲啊。嘅啫。跟住我記得有啲人玩煲蠟玩得好癲㗎嘛，揾啲噴水壺噴啊。有啲唔哇自己屙尿添咧，砰砰聲嗰啲好危險，我覺得。係啊，燒到嗰個部位唔係幾好啦。所以其實禁煲蠟係好我覺得㗎，好事嚟。係啊。好事其實如果大家幾年前有留意咧，有個康文署嘅煲蠟廣告，我有份拍㗎。係啊，係啊，我喺度煲蠟厲㗎嘛。害厲害厲害係啦，咁但係今年已經扮冇煲啊咗係啊，扮煲。咁我記得去嗰屯門蝴蝶灣公園啊，哇！跟住俾蚊餵蚊咁樣咧，哇！哇真係慘啊！即係拍嘢都幾慘啊，我覺得。蝴蝶灣好似去過燒嘢食，係咪就係嗰啲地方咯？係啦，咁樣啦，中秋節再食月餅啦，食月餅啦。但係咯係唉，月餅好鬼漏啊，好滯銷啊！近年我屋企呢隻月餅，係嘛？因為下即係次就攞啲嚟俾我派下俾啲公公婆婆我咯正諗住攞少少翻屋企，跟住再攞少少翻學校派晒佢，係啊跟住我自己食一兩契。學校你而家學校總有啲孤獨嘅即係留學生咁去唉，都係嗰個每逢佳節倍思親咁俾個月餅去吔下咯。呢啲嘢都係留翻俾啲教基我嘅男同學做啦。教機我，你唔我都係機我咩？我飢餓㗎，但係我保持身段啦，都係。我嗱，你啱話我講嘅係教飢餓啊嘛，我飢餓，但係未至於好飢餓，我留翻呢啲機會俾啲教飢餓嘅男即同學。係頭先我記得係咪阿俊講係咩機我都會揀飲擇食係嘛？有啲人會咯，你都會㗎嘛係嘛？我嗰啲唔會㗎啦，唔會㗎啦，唔會揀飲擇食，但係有機唔我係即係你講咩啊唔會點講咧？唔會隨便㗎啦，啊！唔會隨便嘅，即係有啲咁你都辦法揀擇啦，你都揀嚟食。唔係揀係冇即係冇嚟發晒毛都攞嚟食。點解你個食字點解月我係咪好餅？男仔嘅角度啊？唔係，我覺得隨緣啦，隨緣啊，都啱嘅，即係緣分到你避唔開咯。同埋而家生活都充實啦，嗯，係啊，咁啊係，可能你讀完呢個碩士先再諗啦。希望讀得完啦。
點會讀唔完啫？最多咪 defer 咯 defer 我或者諗希望唔會啦，斬件讀啦，或者啲人咁樣。希望唔會啦。喂，今日你係咪有啲喂，係有個文好化嘅。發人心醒嘅一係啲？啊，點解阿俊覺得用以發人心醒呢係啊個呢個好耐冇講過字眼發嚟？人心醒。嗱，因為我想介紹一個舞台劇啦，咁咧就叫做《越痛越美麗》嘅。咁其實佢已經重演㗎啦，其實之前喺08年佢都演過。咁啊，嚟緊嘅10月1號，我哋國慶日子啦嚇，國家61歲嘅生日嘅大日子，同埋去到1月啊，唔係應該話10月1號去到10月3號，咁啊亦都係我之前演出過嘅舞台啦嚇，就係壽臣劇院啊，香港藝術中心。咁啊，佢有日場同夜場3點同8點。咁呢個戲係講咩嘅咧？嗱，呢個戲咧，首先咧就係由三角關係呢個劇團咧，就即係呈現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嘅。咁呢個戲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夢特嬌傳。咁其實佢呢個係即係藝名嚟嘅。咁佢個呢個原著咧就嗰個女孩子叫全湛玉咁啊。咁有個編劇同導演咧就馬志豪啦，咁啊改編咗呢個嘅劇本。咁其實佢係一個講述一個佢自己一個好深刻嘅經歷。咁佢講緊係22歲嘅時候咧，咁佢就患咗鼻咽癌。點解患鼻咽癌咧？因為呢阿全咧15歲就食第一支煙啦。咁啊，最高峰嘅時候咧，每日就食2包煙。2包煙即係幾多支啊？60支。40支，即係20支一包煙嘅。冇錯。嚇，好明顯啊！迪明就唔係一個煙民啦嚇。咁啊，佢係有煙有酒。我想間接話俾大家聽，我係煙民。又煙又酒咁啦，咁啊去到22歲，咁啊吐血。即係原來鼻咽癌都幾多廣東人有，佢哋叫廣東瘤啊。係。即係好多廣東人原來即係可能基因嘅問題啦，咁啊好多廣東人都容易患上鼻咽癌。係啦，咁啊，哇！佢一去到22歲女，咁就22歲已經患第3期鼻咽癌，直頭叫佢同啲屋企人講啊，即係叫佢準備身後事，準備晒啊咁樣啊，同即係啲醫生同佢同阿全個媽咪講就，喂，第4期啦，已經差唔多咁樣，即係都佢已經，但係佢又可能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咁佢冇理到，繼續即係接受化療啊、電療啊嗰啲咁樣，咁佢其實而家都成功咧就好翻嘅。咁但係呢個故事咧就係講緊佢係即係點樣經歷嗰個癌症啦。佢之後點樣勸人哋戒煙啊？嗰啲嘢嘅。咁其實早喺我讀演藝嘅年代，我都收過張佢嘅書籤嘅。原來佢咧攞一啲佢自己嘅積蓄啊，去印咗呢啲咁嘅書籤。佢即係佢嘅插畫好靚嘅。咁阿全嘅畫工好靚好靚。咁佢之前啊做其他工作嘅時候咧，曾經喺間 cafe 嗰度咧，即係同人哋畫晒啲牆，全部都係啲畫，咁啊覺得哇，全部啲畫好靚喎。咁佢就一路都出版過一本佢嘅畫集，咁都分享翻啲佢同癌症即係對抗嘅一個經歷啦咁樣。咁呢一套嘅舞台劇咧就係演翻佢呢個故事嘅。咁啊，所以呢一個戲叫做越痛越美麗啦，越痛越美麗，係咯，即係好戲劇啊又好啦，好似佢畫畫咁樣啊就好啦，咁就話俾觀眾知佢嘅感受啦，咁同埋佢呢一個都我覺得幾值得我哋啲年青人，因為始終佢係一個年青嘅癌病患者，咁信息正面嘅係啦，咁就叫人哋點樣一齊抗癌啊，咁亦都令其他身邊就算唔係話食煙嘅其他人都患上癌症，佢都正視呢個癌症嘅問題。呢啲就係叫做以生命感動生命。係啦，佢都講咗啲説話嘅，即係我哋其實大家只要上網即係上網一 search 嘅夢特嬌，即係佢個自己個名嚟嘅。咁夢特嬌傳就係全部個傳啦，咁就已經揾到佢個 blog，咁其實都可以了解到呢一個呢個女孩子嘅一啲故事啦。咁佢同埋佢希望用圖畫嚟安慰所有曾經患病嘅人啊，特別係一啲咧係受香煙所傷害嘅人。咁啊，佢嗰幅畫咧代表佢係咩？係一個斷咗對翼嘅蝴蝶，斷了翅膀的蝴蝶。睇下佢點樣飛同埋點樣飛得遠嘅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好想分享翻呢一個即係呢一個人或者呢一個作品俾大家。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買飛去睇啦，入多啲劇場。其實佢嗰份我手上有嗰份 leaflet，即係佢嗰張書，係見到好靚嘅，都係
即係由穆特嬌傳畫嘅。咁同埋我手上面揸咗一本叫藝訊啦。其實藝術中心佢會每個月出一本嘢，咁裏邊都有介紹就係。我見到啲插畫都幾靚。係啦，咁同埋佢都寫咗篇嘢叫《跟癌症說再見》咁啊，都鼓勵翻，即係以個人嘅身份鼓勵翻啲人啊，勇敢去抗病啦，即係唔係癌症之外，其他嘅病啊都去對抗，係嘛？即係有一個正面嘅人生觀，就其實好多嘢都唔使再害怕咯。點啊？阿俊你有咩回應啊？食煙啊，你講即係有癌症。係啊，嗱，即係咁講啦。我不如講少少故事啊。好啊。嗱，咁其實好多後生都食煙㗎啦。咁我自己即係我自己有食煙嘅。咁其實開頭我都冇食嘅，咁後尾貪得意食，咁就越食就 keep 住食啦。依家即係好似阿全咁又係啦。係啦，即係曾經試過真係試過上堂嗰時咧，有個又係食煙嘅一個講師咧，即係用英文問我：喂，阿俊啊，喂，如果第日你患癌症，你會唔會後悔啊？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如果我要後悔嘅話，我就後悔點解我細個唔去讀書，而家坐咗喺度聽你講書。咁佢咩回應啊？唔係，即係我意思係話，我唔係串佢，我意思係話，如果我後悔嘅話，太多嘢要後悔啦。即係可能我食煙呢個行為係唔恰當嘅，對身體唔好嘅。但係若然有一日真係唔好彩患病嘅話，我會為自己嘅行為負責。咁甚至乎屋企人都會叫我話戒煙咁樣，跟住我就會同屋企人講，我話即係以前嘅我可能係好不堪、好差嘅。咁今日好多方面都有進步變好啦，但係食煙呢一樣嘢其實我係享受嘅。係咪要我變晒一個100% 完美嘅人，你哋先開心呢？可唔可以俾翻少少空間我呢？即係以前我去學壞啊，去做呢樣去做嗰樣嘅時候，咁今日去讀翻書去正經做嘢啦。喂，我係好願意去改過嘅喎，但係老實講，有時我自己的確係好有啲享受食煙呢一個行為。咁同埋我食煙嘅時候，我通常都係匿埋一邊食，即係喺屋企食，喺匿埋一邊食。咁係咪一定要去阻止我做呢樣嘢呢？即係對身體係唔好，但係我可能有一日會戒。但係到呢個目前為止，我覺得我做啲嘢嘅時候，即係翻工讀書都有少少壓力。咁而呢一樣嘢俾我舒緩到少少嘅時候，可唔可以俾我任性少少呢？我就係咁諗咯。咁每個人有佢自由嘅。係，即係我覺得係呢樣嘢係唔恰當嘅，但係俾翻啲空間我咯。我覺得係，我又唔係害人。我食得我真係就算我食，我真係匿埋食嘅喎。好老實講，係就最好咯。即係我覺得，譬如點解啲人會咁抗拒煙呢樣嘢？因為佢就係會令到身邊嘅人受影響。即係可能你食第二啲嘢未必嘅，即係可能你anyway， 即係假設譬如食毒品嘅，可能對身邊人嘅影響。可見嘅影響未必見到嚇，咁即係但係你二手煙你噴出嚟嘅呼嘅我明白啊，即係會影響到其他人，所以有啲人會有呢個感受啫。咁我都會尊重你嘅自由，即係覺得香港係一個好自由嘅地方。唔係，同埋其實我係有諗過戒嘅，但係暫時就逼唔起呢個心肝咯。我會勸喻你積極考慮戒啦。係啊，等可能有一個人出現嘅時候，或者佢會令我戒到。係啦，希望啦。咁聽到我成日都咁講，支持下佢啦。我成日都咁講嘅。因為咧我自己會覺得始終呢樣嘢對身體唔好嘅。係啊，係啦。咁不過嗱，我又覺得一 relate 翻食煙呢樣嘢，我又諗起前排即係政府19支煙過關咧。19支煙過關其實嗰個時事喎。係啊，即係我覺得你俾人帶多支咪帶多支，即係俾人帶一包咯。你橫掂都3包，你咪 cut 咗1包咯。我睇報紙咧話嗰個叫19政策啊。係啊，即係會覺得喂即係有時政府做嘅嘢。你俾啲自由人，咁你3包過分嘅，咪俾人帶1包咯。你多咗咪唔好俾人咯。你都係1包啫。你就算你同團帶，你揾啲朋友仔嚟帶，你都係每人帶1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可以作出一個彈性。其實而家咧普遍咧食煙嘅人係少咗好多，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啊。但係我覺得係咪真係一個19支政策會令到更加少人食煙呢？我覺得未必。我反而覺得可能令到更多人買嗰啲叫做水貨煙，或者嗰啲私煙咯，可能嚴重咗。係啊。咁所以即係可能政府考慮一下，會唔會有啲彈性嘅措施，即係都平衡翻少少聲音啦，咁樣咯。咁好，喂，我覺得呢個戲都幾值得大家睇啦。咁同埋你想知道多啲，可以即係上翻我哋 chancedia.com 咧。咁其實我都會 upload 咗嗰個詳細啲嘅資料上去嘅。不如我哋轉頭翻嚟講翻啲輕鬆啲嘅，講下去旅行嗰樣嘢。好輕鬆㗎，係你唔輕鬆嘅。好啦，轉頭再講啦。轉頭。